好意思，姓張㗎。係張生點啊？我自己嘅女朋友，我想有個 surprise 俾佢，可唔可以掉嘢落嚟㗎？同你喺邊度掉落嚟？喺個司令嗰度？即係我唔知你哋嗰個位係地牢嚟㗎。掉唔到㗎咯，嗰度嚇。我唔知得要求得唔得，係掉埋我落嚟一個 surprise 俾佢。我諗唔得啦，咁樣呢個嚇。咁樣打關斗掉落嚟俾佢嚇佢。我諗喺度打關斗就唔得啦嚇。可唔可以咁咧？咁我可唔可以喺個玻璃度，即係個玻璃嗰度出面叫佢啊？玻璃出邊叫佢？我哋喺 basement 㗎嚇。即係我喺玻璃度入手咁樣，梗係跳入嚟啦。得㗎啦都。因為我而家諗緊一啲特別啲嘅方法啦。咁樣，或者你試下第二啲酒店可能會得啦嚇，或者你試下打去第二啲酒店問一問啦，好唔好啊？試下第二個女朋友或者好啲嘅咁啫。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啦。好啊，拜拜。